大家好，我 Shoki 啊。今集繼續講國際音標 IPA， 想講呢一對嘅字音，左邊清字音噴氣多唔震喉嚨，右邊濁字音噴氣少震喉嚨。點樣發呢？就係將上門牙擺喺下唇稍入嘅位置，跟住少少放鬆，微微掂住，開始就噴氣啦。廣東話尾呼有個地方尾呼嘛，嗰個呼咪 FU 嘅，將個 U 唔要，淨係個就係啦。相對嘅濁字音噴氣少震喉嚨，就係個 V。好，乜嘢英文字母讀嘅呢？就係 F 啦。GH 都係喎，PH 都係。好啦，英文字母有啲咩英文字母讀 V 㗎？就係 V。呢一個 F 呢，唔好以為讀 F 喎，嗰個 F 喎係讀 V 音嘅喎。好，逐個嚟咯喎。Fit, fit, leave, leave, enough, enough, photo, photo, graph, graph, very, very, save, save, of, of。好。暫時講到呢度啦，有問題可以喺留言欄問我，同埋訂閱分享頻道喎。唔該，拜拜。